挨後，唔係成係啦，冇錯啦。咁你試下感覺下你坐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向左喐下，向右喐下，然之後向前喐下，向後喐。咁你而家係咪感覺到嗰個嘢周圍走啦？好啦，咁你而家試下咧，挺直後面條腰，挺直，盡量挺直嘅人，冇錯啦，依家咁樣擺啱㗎啦。咁你感覺下，盡量將自己嘅重心咧擺翻喺自己嘅身體嘅中間線嗰度。雙腳唔係你個頭喐㗎，唔係個頭喐，而係嗰個即係你坐低嗰個臀部呢度咧，你感覺你自己坐正一個餅嘅中間，坐正一個平衡線嘅中間，你要覺得佢自己，你而家係好正宗坐喺度。有冇呢種感覺啊？你自己有呢種感覺啊嘛？咁其實你自己望翻去，你自己望翻自己有冇傾前，即係坐嗰陣時你個感覺有冇傾前，或者你坐嘅感覺有冇傾後？而睇埋一樣嘢就係你條頸要直，你條頸要直，你條腰要直。條腰要直，一定要挺直條腰。其實你咁樣保持去坐咧，你已經覺得自己攰㗎啦開始。其實因為你要好用力咁樣令到自己坐咁樣。好啦，咁而家坐一定你覺得 OK 嘅，你嗰個平衡係 OK 嘅，咁你可以試下拎起一隻腳。拎起一隻腳。係啦，咁你咪開始會又要搖啊個人，開始又搖過啊。咁你開始而家咧，仍然保持翻嗰個，仍然保翻條牙，攞翻嗰個重心，仍然喺翻嗰個中間線上邊。喺翻你嘅四邊嘅中間，一個十字形嘅中間線上邊，保持一陣間。好啦，如果你覺得你而家個平衡線揾到啦，你可以啦，舉起埋呢一隻手。佢又開始跌咯喎，咁你又要揾翻自己，開始揾翻個平衡喺邊度咯喎。其實好簡單嘅啫，你咁樣坐唔使好耐嘅，10分鐘乜都夠㗎啦，唔使坐太耐。坐開始攰㗎啦，你發覺你條腰開始好攰㗎，但係你呢個過程上邊，你一定要條頸開始正啦，你嗰條腰開始要正啦。咁你要令到自己唔好即係蝦腰或者我哋即係咬得太後，仍然係保持一個重心。你會覺得你呢個時間一路好保持住呢個時間，你咪覺得其實佢喐㗎。好啦，咁你如果太攰，你咪放低呢隻腳咯，然之後放低隻手。好啦，然之後咧拎起另外一隻腳，你試下啦，係啦，拎起另外一隻腳，就揾翻嗰個重心先嗱，你一定要揾翻嗰個重心喺翻呢個中間點，然之後再拎起另外一隻手，係啦，冇錯㗎啦。咁你就會感覺到你自己四邊又佢又搖過㗎啦，佢又開始搖㗎啦。咁你又揾翻佢坐喺中間嗰個位，即係其實由頭到尾咧，無論你點樣喐都好，你都要感覺下你自己係唔係坐喺呢個餅嘅中間。其實好似好簡單㗎嘛，你10分鐘到，你試下10分鐘到。咁你日如果你咁樣做咧，你條腰會好夠力㗎。後生女就唔係好覺，我哋如果尤其是我哋啲腰骨有毛病咧。你咁樣做咧，其實我感覺會幾好嘅，係嘛？好，咁啊放翻低，唔該。